評分到10分，俾我幾多分咧？10分啦。之前我都上過亞馬遜嗰啲培訓課，咁但係就係聽佢咁講，去到義烏揾產品，佢其實本身如果你話未賣過嘢、未賣過產品、未做過產品，即係純粹零經驗嘅，又冇供應，對嗰啲人嚟講兩眼一黑，我邊度揾啊？咁嗰啲人係懵嘅喎，同埋你揾到咁多同學，你又揾到，我又揾到，咪大家賣同一樣嘢咯。嗱，其實係咁嘅，近排係想有翻自己嘅獨立網站。咁我以前嘅話咧，好集中在就係我有咩產品去放上去推，即係亞馬遜嗰個都講啦，其實你要好叻仔先得咯，即係純粹靠自己去搞咧，我真係唔掂嘅。但係你話靠請人去搞咧，亦都根本上係請唔到咁嘅人嘅。我覺得總要 starting 嘅，咁唔貪心，每個月賺到1萬蚊又好，2萬蚊又好，即係至少我知道個模式點玩先啦。咁你哋有後台，即係我知道你強大係個後台嗰個數據嗰啲資料啦。咁對我嚟講都啱嘅。同時間地睇下自己產品可唔可以達到頭先嗰3個條件，諗到個產品未掉埋佢咯，諗唔到未賣住人哋嗰啲嘢先咯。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幫助。評分到10分，俾我幾多分咧？10分啦。